歡迎嚟到第一新感受。今次第一新感受咧係台灣小三美翼買翻嚟嘅 mask。我俾咗人哋得翻最後塊俾自己，因為我今日去唔沙灘，所以咧就想用蘆薈去急救佢。我今次係冇雪落雪櫃嘅 Jessica 咧，啱嘅沙灘敷佢啦，佢話好好，佢話佢係隱形天絲布加珍珠子。平時我哋敷蘆薈啫喱嘅味道，我喺呢度睇咧嗰啲 mask 嗰個精華咧係透明嘅，流得都幾快啊！個瓶啦係130蚊台幣，有成嗰啲張啊！薄身嘅個口咧就覺得有啲大啊，呢度都係啦，有啲大啦，眼都係啦，唔係好 fit 啊，比再大塊面少少人敷啊！我覺得勁快，10到15分鐘嘅，一條尾嘅，15分鐘過去咗，呢度已經有啲乾，你見唔見到？我支出嚟咧都仲有好多喺個手度，成個手掌心，好多塊面好似 firm 咗啊！推埋一部機，然後就拍埋啦，推嚟就係咁樣啦。開晒啦，呢度咪，然之後係補翻水咁樣啦。Day one 嚟到呢度。嚟到 Day 2，呢一隻翻我嚇韓國嘅噃，你點解買小三美翼買？佢仲要唔知係做緊唔知幾多錢2片，跟住就買啦。阿姑兒話喂2片喎，你咪買1片啦喎？誒係喎，咁我就買咗2片。好多人講啦，話好好啦，所以我想。即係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。我今日咧我就係花園話玩完水啦，塊面咧都有少少可能曬到咁就睇下佢補唔補到水，因為我塊面有少許乾啦。哇，都幾厚喎！我摸落去我見到佢就係透明嘅精華。啲嘢一睇就知道唔係薄身嘅。啊，幾好，我中意佢呢個，可以切合到塊面啊，都係啊。呢度咧仲剩翻，我見到個角落嘅，流得勁快又係，都10至20分鐘。呢度唔係好包到啦，爭啲。呢一個位咧都係爭啲，呢個位都 OK 嘅，我覺得冇移動到嘅。因為頭先咧我就精華咗少少呢隻眼度啦，少少係乸嘅，有20分鐘咁樣。呢度我都有少乾，呢度都仲係 OK 嘅。哇，好似好補水喎！哇，一隻眼都勁乸。都碌完啦，用手就拍完啦。翻晒乾曬，面上面係有少許嘅油分，度啲粒粒咧係少咗喎。Day 2就係呢一度啦，嚟到最後一。都係韓國牌子，見佢蝸牛啦，可以有修復嘅能力啦，咁所以我就買咗佢啦。哇！話咧係透明啦，同埋我見到係流質。
就唔係話好薄身到我塊面啦，而咧係得翻咁少嘅，嗱個流動速度係慢啲嘅。左眼呢度咧係有少少吉啦，冇移位嘅。呢度咧，呢度有少少乾啦，開始呢度都係啦。咁呢啲咧都還可以嘅。咁所以呢度少少紅嘅，而家敷完咧係減淡咗啦。黑眼圈咧就冇得教噶啦，我個黑眼圈本身係由細就已經有噶啦。咁呢啲我已經拍完啦，反而咧，我覺得呢係最有驚喜。3日入邊咧，我最中意邊一隻就係今日呢一隻，因為敷完之後咧，塊面皮膚係柔軟咗啦，係得呢隻先有。本身我呢度有少許敏感，我尋日敷完塊就有少許敏感，而家咧就同我減淡咗啦。啲紋咧都一樣係減淡啦，有少許做到 V 面嘅效果啦。但係咧今日嗰隻係最推薦大家第一。第二咧就係第一日敷腦嗰隻 OK。第三咧就係嗰日好多人讚，但係我用落身上我係敏感咯，即係呢一度會有少許痕啊，眼嗰度好痕啊。台灣小3嘅買翻嚟翻先就去到呢度啦。大家中意條片咧就比較 like 我啦，同埋喺下面留言，記住訂閱我 channel follow IG。